啱打好標，可以攞出去賣啦。你睇下近期我哋出咗幾多新貨，全部都係種水。見到我哋嘅貨亂糟糟，唔好介意下。一個翡翠，你知道佢由拆料啦，到想佢到底做咩題材，到將佢雕刻出嚟，將佢拋光，到設計構圖做雙盒，最後到成品，佢係需要好多個步驟。正因為我哋喺度做緊貨，所以就係呢啲啱好打好，仲未上菜，所以喺廚房裏邊都係亂七八糟嘅。但係迫不及待，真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手嘅白冰。呢個呢，就係素衣觀音。啱啱先打好價，打咗標籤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放到我哋個供應鏈裏邊啦，放到檔口去賣啦。嗱，呢盤嘅福豆咧，淨係攞件，啱啱打咗價嘅啫，其實仲未鑲。咁呢啲啊，馬上要送去工廠鑲嘅啦。鑲嵌之前，我哋嘅貨型本身就係好飽滿、好通透、好有質感嘅。咁我哋白冰裏邊做咗好多啦，除咗有白冰嘅福豆，仲有大葉有成嘅葉子啦，好大件，光感好足，高冰嘅料做出嚟嘅，脹卜卜嘅一個葫蘆，脹卜卜嘅大福豆，仲有顏色嘅呢啲滿綠嘅大葫蘆。每一件呢，我哋自己都愛不釋手。嗱，你睇下呢個水滴滴大嘅福豆，係咪睇上去好有意境？睇下呢個甜甜圈，佢圓潤通透，有光感，成件嘅珠寶感先出到。嗱，呢手嘅大冰球呢，哇，我自己係好愛不釋手，佢起形起膠，好有珠寶感。你睇下呢件都係冰膠起豬油嘅感覺，哪怕係細細件嘅一個葫蘆，你睇上去佢都唔係千篇一律嘅，每一件都係孤品。嗱，呢個咁高冰嘅蛋面，哇，好水滴滴，自己都想入翻一件咁啊！所以我哋每一件貨都要同佢度身訂造，去做唔同嘅設計。如果大家都中意一啲咁有品質、有光感嘅種水翡翠嘅，真係可以同我哋多啲交流一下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